哇，鋪師翻嚟啊，翻嚟啦！點解話翻嚟咧？係咪呢個鋪頭仔嘅時候，地鋪咧連埋一個嘅入職角嘅時候咧，而家就向呢個嘅西貢街佐敦呢頭嘅時候咧，你知啊，高鐵封咗啊，佐敦影響得好犀利。原本業主啊嗰陣時係高位買入，就講緊係2013年2月咧，就原本係1280萬買入呢個地鋪仔同埋呢個閣樓嘅，即係後來大市場蝕咗一半啊！同你拍咗條片啊，嗰陣時就講緊蝕一大半嘅時候，640萬成交啊，1280萬入就640萬成交，咁啊蝕咗一半啊！咁啱啱咧又再收到消息，就沽咗呢個850萬。盛汇买铺保证快、专业、保密，业主经纪有铺放售，记住联络盛汇啦。冇計嘅，呢條回報好高添喎，就講緊咧850萬，呢條回報咧就講緊成3.9厘啊，28000蚊租金冇曬嚟啊，樓齡就大概58年。嗱，望望呢個樓上先，呢個就講緊係寧波街，唔係寧波街，呢個嘅佐敦西貢街嗰邊就係吳松街啦，地址就寫吳松街，實際上就向呢個西貢街。咁向翻呢邊嘅時候咧，就講緊係廟街啦，咁嗰邊咧就講緊上海街啦。咁你知呢頭咧就講緊係遊客區啦，同埋而家等即係等通關，等遊客翻翻嚟呢度 OK 嘅。今時今日就一個廢墟咁啦。細細間鋪頭仔，咁向翻嗰邊咧就講緊係呢個嘅吳松街啦。咁啊，再望多次樓上啦，呢個位置就講緊個入口位啦，又再去呢個嘅樓上嗰度。咁啊，近少少咧，俾你睇下呢個成間鋪頭先。咁過嚟呢邊影近少少俾你睇。呢個咧就呢個嘅谷舍呢一度，即係貨藥 on sale 啦嚇。咁啊，呢個方咁呢度咧就入口。咁之後咧就上去上面嘅時候咧，就係一個嘅尋常閣樓啦。咁啊，大大件 OK 嘅。咁啊，費事入去影啦。咁啊，但係呢度咧，基本資料你聽下先，就講咧53F 啊，呢個吳松街，咁就建築面積地下就講係192尺，閣樓就692尺，咁啊嗰個嘅成交咗嘅時候就850萬啦，咁就回報3.9厘，好高啊！樓齡咧就大概係58年到啦，原本業主2020年嘅時候咧就640萬買入嚟㗎，用2.4厘計10000蚊交點啦，咁上到上面而家做唔止添啊，而家回報3.9厘，三大優勢，三大注意事項啊！優勢就是始終細碼啦，咁細碼嘅時候咧，咁易入易出又容易啲啦。佢當初買嚟640萬，即係點解850萬沽走都好容易啦。前景 OK 嘅，再都唔會出個金力啦。只要高鐵通翻車，這個通翻關呢度，實有更加多遊客。尺價地下連呢個閣樓嘅時候咧，10000蚊唔使一尺，你想點啊？夠曬平。注意事項嘅時候咧，始終咧閣樓冇咁值錢，你明啦。好多人都懶得走上閣樓啦。咁同埋咧，行人路比較窄啲啦，呢度前面咧好多時啲車頂泊咗時候會頂住咗前面睇唔到啦，同埋等通關唔知等幾時啦，你知尤其是高鐵嘅話要等同大陸通關，即係同大陸通關唔知等幾時啦，同外國通關都仲可以打等，咁啊大陸通關就有排搞啲。上手業主嘅時候咧就銀主盤嚟嘅，就按帳搞完一大輪嘢咧就搞完打咗做銀主盤，之後咧原本銀主就1180萬就話開售，咁之後減到640萬，呢個接咗手，咁之後而家就再買翻出嚟就850萬賺錢啦 ，OK 啊，算唔錯啦，咁就變咗大概2年到時間唔使嘅時候咧就叫做640萬沽咗850萬，要有錢賺啦，需要恭喜大家。感覺咧呢個位呢數回報始終都算高嘅時候，細細個鋪頭仔上去上面。5分市值，10分就超筍，1分就要稍稍真係超貴嘅話，咁佢都一個6分位嚟嘅，小碼數好細啊！貴賣價，貴賣價。